5日賺1萬，摸蜆搵命搏。東涌灣呢個死亡泥灘1個月就浸死咗2個人，但係點解每日仲吸引到數以百計嘅人嚟摸蜆呢？佢哋呢幾大隻㗎，佢係喎，魚下邊掘㗎。你睇我呢幾細粒咧，係嘛？好甜㗎喎，細粒得好多肉㗎喎。而家肥啦，肥啦，過咗400後肥啦。住喺日東村嘅陳師奶同好多街坊一樣係新移民，冇錢燒蜆就嚟摸蜆，一日摸到30斤派街坊㗎。做個善事幾開心㗎！做善事，咁啲婆婆公公又唔嚟掘得㗎嘛，我俾餐佢食就好開心嘅。不過好多人另有目的。遠啲嗰啲好多人喺水㗎，企喺水嗰度玩㗎。玩嘅。嗰啲唔買嘅，嗰啲攞去賣。你晏啲夜啲，你見到人拉到一車車㗎啦。因為越深水嘅蜆就越大隻，賣嘅錢亦都越多，所以好多人為咗賺錢，真係搵命搏㗎。來人係唔懂，佢唔知道個時間幾時退水，所以就係咁奪咗自己生命。我哋住呢度就住度玩㗎，正式啲全部拉膠箱喺嗰度陸續地點，全部荃灣青衣啊，甚至將軍澳啊、深水埗乜人都有得嚟㗎，又可能有啲人賣㗎。佢話一刀20蚊啊嘛，一啲啊大約1斤到咯。專業嗰啲一日可以摸到過百斤蜆，佢哋淨係喺初1至初3、15同16出擊，每個月摸5日已經揾到1萬蚊啦。嗰啲10蚊飯，呢啲係10蚊斤。你自己特登出去沙灘嗰度撈㗎？係啊，自己整㗎。你撈咗幾多先有啊？撈幾個鐘啊，真係。我好快撈我好。秀姐話唔想拎綜援，要睇準東涌蜆有價有市，先冒險去掘蜆咋。街市海鮮檔都話東涌蜆比每斤賣16蚊嘅養蜆好食好多，所以一早就賣晒啦。